今日咧係5月27號啊，而家係6點2個字。咁我哋咧4個同事啦，係啦，邱生啦、張姑娘啦同陳姑娘咧就嚟到呢一個大埔松仔園呢一度咧，就係啦餵蚊啦。咁同埋咧睇下我哋嚟緊6月21號嘅行山路線嘅。咁我哋當日咧就會喺呢個地方嗰度進入嘅。咁咧呢度就係大埔滘自然教育徑啦。咁我哋咧經過呢一個保安亭之後咧，一路咧就開始上斜。咁你見而家天時咧都未暗嘅，而家係6點2個字左右啦。天時咧仲光光地嘅。咁但係我哋當日上到嚟應該就差唔多7點鐘，咁所以咧應該就啱啱好入黑㗎啦。行下見到一隻扣甲蟲啊！咁咧行咗大約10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因為有個山擋住啦，同埋日落啦，咁就明顯係暗咗啲㗎啦。咁睇螢火蟲最佳嘅時間咧，應該就係日落之後嘅大約1個鐘頭左右。咁所以咧，大約7點零8點咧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啱啱我哋行呢段路咧，咁其實都只不過係佢去呢一個大埔滘紅線嘅一段路啦。咁而家都未去到個起點嘅，係啦。咁因為由閘口嗰度一路行上去咧，大約就行2個字路啦。咁就會到真係嗰個4線嘅開始。咁我哋到時咧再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其實呢度日頭上嚟咧都非常之方便。咁有車上到嚟啦。咁另外亦都係有好多嘅設施喺度嘅，係啦。咁講下行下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4線入口啦。咁你會好簡單知道嗰個係入口嚟嘅，因為咧喺我哋左邊呢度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嗰個唔同嘅路線嘅距離啦。咁我哋呢度大埔滘林徑啦，咁佢分紅藍啡黃嘅。咁我哋今次咧主要就係睇紅色嘅路線。咁正常日頭行咧，大約個零鐘啦。咁如果係夜晚咧，咁可能會耐少少嘅，因為我哋要一來要觀察下啲腳步啦，二來就係要睇下我哋要揾嘅嘢啦。咁今次我哋要揾嘅主角就係螢火蟲嘛，咁所以我哋要慢慢行啦，真係。OK，let's go。係啦，我哋有個同事發現咗條蟲，冇篤佢。咁啊，沿住呢個指示牌一路入嚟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呢度係用一啲石鋪設嘅路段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都好多樹蔭嘅。咁如果夏天啊或者朝頭早嚟嘅時候，其實都幾清爽嘅，係啦。佢會飛咗落塊面度。係啦，咁啱啱咧，陳姑娘就話有嘢飛落佢塊面度啦，咁啊好合理嘅，因為咧入夜咧啲蚊蟲就會比較多少少嘅。係啦，千祈唔好擘大口啦，除咗講嘢之外。係啦，咁咧跟住你會見到咧前面有一批牛啦 ，zoom 近啲俾大家睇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度咧係有牛嘅，係啦係有牛㗎，咁啊大家唔好搞佢得啦。好，咁呢度有個洗手間，咁如果有需要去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去咗先。好，嗰團有冇需要去洗手間？冇。OK， 冇嘅話，我哋就慢慢行嗰啲牛啦。好肥啊！嗰隻。係啦，咁佢哋食飯嘅就唔搞佢啦。係啦，啲牛。咁呢度咧，你會見到有個水壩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陣間咧，其實回頭嘅時候咧，都會經過呢一個位，都係會有個水壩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哋而家就選擇咗行上路啦。咁陣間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行另一邊嘅。非常之清晰嘅指示，係啦，依照住紅色嘅線路咧，就已經 OK 啦。好，咁咧夜晚好得意嘅，咁啊會見到一啲夜晚先見到嘅即係生物啦，包括呢一隻啦，係啦。咁呢隻係咩嚟咧？我好明顯係唔識讀呢2個字嘅，我淨係識得。唔知係咪幽流咧？嗱，我哋開個盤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真係查到嘅時候咧，再介紹俾大家。咁我哋會喺6月14號咧呢一個事前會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
公佈下究竟呢隻係咩嚟咧咁樣樣。咁咧呢度你會見到咧好多唔同嘅雀仔嘅，包括咧喺條河隔離咧，其實咧會有啲魚啦、蝦啦，或者一啲蟲仔啊咁樣樣。咁佢亦都吸引咗呢啲唔同嘅雀仔咧，會喺呢一度棲息嘅。咁夜晚咧就未必見到，因為咧佢哋都係日行性嘅。咁我哋就睇翻啲夜晚嘅嘢啦。咁啊希望見到啦。順手提一提，呢度咧有好多啲引水道啊、啲坑嘅，係啦。到時嚟嘅時候咧，因為夜晚，所以一定要小心啲。好啦，咁咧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花啦，包括呢個紅花河啦，或者叫吊鐘黃啦。咁佢哋咧就會靠呢個太陽鳥咧嚟到去授粉嘅，係啦。咁令到佢開花結果啦，咁樣樣。咁好明顯咧，其實呢度咧都會有啲松樹嘅，因為咧你會見到咧有啲遊客啦，咁樣執咗啲松果擺咗喺度啦。咁其實咧呢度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刺身樹林啦，咁松樹係其中一種啦。咁亦都會有呢個我唔記得咗係咩啦。總之就係好多好大嘅樹啦。好，沿住紅路一路行咧，咁你會見到有一個郊遊地點嘅，咁啊有啲涼亭啊，有啲凳啊，咁啊俾大家可以休息一下啦，咁樣樣。係啦，咁再有一個好清晰嘅指示牌，見到咧藍同紅咧係同一個方向嘅，咁所以咧我哋都係會去呢一個方向直行嘅。好，就算而家嚟講咧，我哋都只係見到啲牛啦、牛糞啦、牛糞糞啦，係啦，嚟到咁樣樣啦。咁所以咧都仲係需要揾少少時間去到了解下嘅。好啦，咁咧去到野外咧，有好多時會見到有啲嘅，我成日話鹽蛇啦，咁但係呢個咧應該係嗰啲gecko 嚟嘅，即係大手公嘅 BB 版。咁但係咧留意翻呢度其實有個蜂巢，係啦，咁有蜂巢嘅，咁我哋唔好搞佢啦。呢度都有隻啦。同大家介紹翻乖嘅小朋友先會見到嘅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？行到咁上下咧，會見到有條樹藤咧，就由左邊就橫跨過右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行呢段路嘅時候咧，都要小心呢條樹藤。係啦，你見到條樹藤咁粗咧，都唔少嘢㗎啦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當頭棒喝啦，俾佢打下啦。咁參加者記得帶電筒啦。咁為咗唔好用強光嚟照射到一啲夜行生物咧，咁所以咧就記得就一係就自備一啲紅光嘅電筒啦，又或者咧係呢一個包紅色嘅玻璃紙嘅，係啦。咁啊介紹下呢個先，哇，好多刺啊！呢個樹枝。係啦，咁啊繼續行啦咁咧帶電筒嚟做咩咧？唔係叫你照啲螢火蟲，唔係叫你照其他嘢，而係咧睇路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喺呢個自然嘅環境裏面咧，你其實都係靠呢個月亮啊或者星嘅光咧嚟到去睇到啲嘢嘅，係啦。咁以往做呢個童軍仔嘅時候咧，就經常講啦，黑泥白石發光就水凼，係啦，咁嚟到去辨認嗰個路線咧是否安全。咁但係有時老友記，甚至乎我而家自己啦，咁都要有啲光線額外嘅光線咧，就好似個心就穩陣啲咁樣樣。係啦，呢度有啲菇菌類啦。咁就唔可以攞嚟食嘅，記住啦。咁咧，我哋途中會經過一條石橋啦，你會見到有啲流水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行嘅時候咧要特別小心，係啦，因為佢唔係好闊嘅啫，咁千祈唔好咧平排嘅，逐個嚟。
好啦，咁咧，而家我哋就一路沿住路行啦。你見到咧，就同我哋咧啱啱朝頭早或者入黑嘅時候嚟咧，嗰個環境就有啲唔同噶啦。明顯而家就暗咗好多噶啦，係啦。咁地下咧，都唔係好見得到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真係報咗呢個活動嘅話，真係要諗一諗，自己安唔安全先，有冇信心行呢個夜晚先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都唔會知道究竟，因為我哋有樓梯下，我哋唔會控制得到野生嘅動物咧，或者昆蟲咧幾時出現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使睇唔到都好，係啦，睇到當然好啦，睇唔到都好咧，我哋都當一個新嘅戶外嘅體驗啦。有一粒啊！係啊，嗰度有一粒啊！點解佢伏喺個草叢嗰度嘅？可能頭先佢哋喺度開心緊。嗱，呢一隻咧，我哋睇唔到係咩品種嘅，係啦，但係咧應該咧，睇下先 ，focus 唔到。嗱，但起碼有啊，係咪？我哋真係嚟睇到有啊。而家係現場錄影嘅一個拍攝嚟嘅，咁就哇，好似啲漆黑中嘅修路工程車咁啊，閃下閃下。呢度有石級俾你哋嗰度係啦，見到嘛？漆黑中嘅螢火蟲，遠少少嗰度又有一粒。係啊，棵樹嗰度啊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都算多嘅。喂，嗰度都有幾粒啊！係啊。食得啦。我冇咁多隻手。OK， 仲喺度，仲喺度。咁你未睇到？好得意啊！使唔使開翻？唔使啦，一開入。嗰度好粒好大粒啊！見到啦，喺呢度啦，呢度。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啊。哇，好光啊！你係咪睇緊我同我同一粒啊？得一粒咋嘛？係咩？我哋頭先就喺呢一個地方咧，就見到有好多嘅螢火蟲啦。咁啊，希望到時咧同大家一齊嚟嘅時候都見到啦，因為真係可遇不可求嘅。哇，好得人驚啊！次次。好靚仔啊！當然啦，睇唔到。好啦，呢度咧我哋發現到一隻咧，就係黑框蟾蜍。係啦。唔好照啊！唔好照我田雞啊！見到啦，冇錯，呢個係黑框蟾蜍。咁咧佢個頭頂嗰度咧，你見到佢啦，突突嗰啲位置咧，就係當你聽到佢受刺激啦，咁其實佢就會分泌一啲即係有啲分泌走出嚟嘅，咁係會令到人敏感啦，又或者令到捕捉佢嘅嘢咧，就係放口嘅。好啦，我哋咧真係好犀利啊！完成到呢個任務啦，咁就希望嗰日帶啲老友記嚟嘅時候咧，咁大家都可以希望可以睇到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就雖則知道大家可能啦就未睇過，亦都好想睇，咁但係都係嗰句注意安全。咁你見到我哋4個人啦，因為夜晚行山係一定要多啲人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就係見到我哋孭背囊啦，咁原因就係我哋想 free 翻兩隻手出嚟嘅，即係令到你隻手可以舒服啲，有咩事嘅時候可以即係，頭先嗰隻有一隻跌咗落嚟，係啦，希望可以係有咩事嘅時候咧就可以扶下嘢啦，咁所以就好啦，大家開心啲啦，拜拜。咁就頭先嗰個大家都見到啦，咁其實螢火蟲都多嘅，依家都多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希望大家可以見得到。